係啦，好啊，五婆婆啊，你食完呢一隻 Protea 之後咧，身體有啲咩改善啊？我自從7月份咧就開始食呢只，咁啊初咧就食一粒，就一日食3次咧，就食3粒。咁有啲咩好嘅轉變啊？我就中過風，呢個頭呢邊咧嘅左邊咧就塞咗2條血管，係，所以我呢塊面咧就係麻木咗嘅。摸落去咧都冇感覺，摸呢邊咧就知道要感覺要摸落去。左邊面冇感覺，左邊面就冇感覺。係。咁啊食咗2個幾月，差唔多3個月咁樣咧。咁我突然間嚟抹面，咁摸下佢，我知道要呢塊面摸到知嘅咯喎。即係有翻感覺係咪啊？要翻個感覺。哦。咁同埋呢對腳咧，我就糖尿嘅，損咗就爛咗幾個月咧，賣唔到口嘅。賣唔到口啊？賣唔到口。嗰時係點樣㗎？一路係咁流水咯。流水。流水。哇！俾啲藥膏搽佢。係。咁啊好好地咧，佢跟住又流水啦。就一路都賣唔到口。哇！都好嚴重喎嗰陣時。上起碼6、7個月咯。係。咁啊後尾呢啲咧就拎呢啲嚟，佢都食下，而家就埋咗口咯。埋咗口啦。即係冇再流水啦。冇再流水。埋咗口。下邊嗰對腳咧就好似唔係我嘅咁樣。唔知道嗰對腳係我嘅。咁咧，咁啊食咗3個幾月咧，4個月咁樣咧。咁嗱，而家咁樣行咧，我就知道我隻腳淡咗落地啦。即係翻感覺啦，隻腳。要翻感覺。初食4粒咧，而家食翻6粒咧，咁就逐漸好咯。我就真係好感恩。一定會啊！我哋最近有個案，又係有位婆婆咧，又係個腦血管係塞咗，收尾食完之後咧，佢係通翻嘅。早嗰輪咧就好似吹行個波咁樣正。唔使擔心，繼續食落去嚇，咁啊一定有效果嘅。咁啊，而家食咗呢啲日元嗰啲紅丸咧，就冇咁暈咯。哇！唔都見你即係企起身都好穩定喎。咁咧，我而家行路都穩陣咯。食到而家咧，我就要咁嘅收穫咯。係啊，因為我哋睇到好多奇難雜症嘅，即係傳統西醫醫唔好嗰啲咧，食完呢一隻咧都有好明顯嘅改善。係啊，所以你鼓勵你繼續食落去啦，好嘛？係啊。我啲手嗰啲啦，咁呢隻手嗰陣時呢度好痛啊。最近做呢個甩手功咧，又做埋咧。而家呢度唔痛喎。哇！咁好嘢啊！